挑唔挑戰性咧？覺得今日都幾挑戰性嘅對於學生嚟講。以中學生嚟講，好犀利㗎啦！好犀利嘅。啊，兩句啦。非常刺激。好啦，下年再嚟啦，多謝啊！阿 Sir 有咩感想？阿 Sir 有咩感想？可以幫隔離嗰隊喎一齊。好嘢，好嘢！咁啊，下年會唔會再嚟？下年你搞我一定嚟。哎呀，多謝晒，多謝晒！